麥兜今日搭地鐵去咗尖沙咀，佢冇同任何人講嘢。今日係海運戲院最後一日，佢記得好耐之前佢同乜都睇過唐山大兄，嗰陣時好似租帶睇嘅。乜覺得李小龍好犀利，佢覺得真係一個 movie star。今日喺戲院門口排咗好長龍，大家都想睇最後一場。麥兜冇買飛，企喺外面望住好熟悉嘅招牌，心入邊諗：如果你喺度，一定會話走啦，唔好等到最後先嚟啦。佢行咗入邊附近一間書店，拎起一本關於香港老戲院嘅書，返到海運嗰頁，麥兜笑咗一下，同自己講：即使你唔喺度，唔喺我身邊，我都會記得我哋一齊經歷過嘅嘢㗎。